而家出咗韶關呢個高鐵站咧，一路踩咧都係仲係好荒蕪啊嘛，周圍。中國真係幾大喎，10幾億人都仲咁多荒蕪地區，同埋點解高鐵站一定都喺啲嗰啲荒蕪地區嘅地方度起嘅咧？呢度啲山有啲似桂林喎。咁啊，去咗桂林當去咗韶關咁啊，可以咁玩啊！到咗桂林啊，桂林街啊！一路行咧，見到咧，睇下呢左手邊咧有水管啊，咁啊產生好多問題啊！嗱，點解啲管咧又要有部分喺地下，跟住咧又夾翻上嚟，夾上嚟又唔係打直嘅喎，佢又會係有個彎位轉嘅喎，轉下彎咁就翻落去啦。啊，呢啲幼啲嘅，呢啲係咪咧？咁裏邊咧係咪水咧，定係乜嘢咧？啊，知道答案嘅家庭觀眾，快啲打電話嚟啦嗱！啊靚，美麗的北江。北江點解叫北江咧？因為北江唔係話因為咧北江喺西江嘅北邊啊，佢因為佢咧北江咧佢源頭咧就喺北邊啊，北江之源。嗱，東江咧個源頭唔喺東邊喎，係向東流喎。啊，咁西江咧，前方繼續騎行2公里。啊，又嘈住啊林志玲。西江啊，下個月去啊，西江先至觀察過啊，同大家再講啊。各位觀眾啊，北江嗱啲北江啲水啊，東江就唔好啊，北江就可以源頭污染。真係自私嘅啫。有個人啊，各位觀眾，中華美女，咩㗎？美女，小公主睇得太快啊，嘥咗啊！真係嗰個門口封咗。你啱。直頭呢啲紙咧係純樸啲啊！啊，直頭係橙色，唔係偏橙色喎。佢唔係水泥色喎。啊，又有佢特色喎，真係。即係嗱，睇紙咧就睇從中有異，咁啊睇出個味道。嗱，都係嗱，佢呢隻柱咧，呢隻佢又唔係大紅又唔棗紅，呢隻紫紅。佢係因為呢度成日曬太陽太多啊，所以變色啊，定佢原本係有咁嘅色咧？北江心聲廣長舌，華山無非清淨身。嗱，廣長舌咧，即係點咧？條脷咧伸出嚟咧，向上翹咧，可以遮晒成塊面嘅，叫廣長舌啦。佛有32相嘅嗱，即係佛陀咧，如果當時咧你可以面見佢咧，佢伸出廣長舌咧，佢就可以條脷咧遮晒塊面嘅。讀下都亂好啊，有時你唔明都好啦，不過又唔會完全唔明啊嘛，嗱，亂就咁樣讀嘅，咁樣一對，嗱咁樣有呢度同呢度一對，嗰度同嗰度一對嘅，就唔係咁樣讀嘅，亂就。呢度真係值得嚟下，嗱呢度。即係千手觀音嘅象徵啊，肯定就做唔到成千隻手啊！佢做到成千隻手，做唔到成千隻手之餘，佢係短啲嘅，或者就翻兩邊建築物嘅比例啊！我有晚餐啊，過午有得食，過午有得食。午餐啊11點半，半個鐘頭食嘅，12點前要食晒㗎啦。整啖，喂，整啖啊！去邊啊？喂，走喎！買過嗰啲喵喵喂，你傾偈啦，傾偈啦，近排點啊？忙唔忙啊？
都係講係嘛？Long time no see 啊 ，Isabuli des。扯揾背脊得住我添。係啊，條火車軌啊，冇火車嘅，不過咧又有火車聲喎，好鬼過癮啊！係嘛？佢最正在咧，就有火車聲喺隔離咁傳過嚟，好似呢度有車行咁。又其實又係冇啊嘛。啊，嗰度有一路，而家搬咗嗰邊啊條路軌。啊，呢條好好玩呢條，瞓又得，坐又得。阿劉翔佢哋唔係嗰啲點玩都得。你係咪玩？您已骑行40公里，相当于绕上海围天骑了16圈。哇，咁正！哎，唔好咁快啊！落坡位有難路啊！落坡位有難路啊！嗱，嗰個都座山似啊！呢啲叫小桂林，或者桂林叫做小肇慶。唔知 A 貨邊個 A 貨啊？呢啲唔算斜路係嘛？咁跟住又可以居高臨下望翻落條北江嗰度。食咗酸梅乾變超人。誒，你過村嘛？得路啊！有路啊！呢邊有路啊！呢邊有冇啊？有，呢邊有條路去明進茶園。唔係啊，我覺得兜幾遠啊！嚇？睇兜幾遠啊？唔係啊，呢度係啱㗎喎。係有路，我睇兜幾遠啊！如果兜幾遠，行翻大路啦。真死嗰條友啊，有掘爛條路啊，唔俾人過。咁我哋就兜路啦，唔聽林志玲講啊。咁啊，揦嘢啦！啊！啊！呢啲太凹凸啦，呢啲。等我一壞啊！誒，唔好滯，推車嗰個。前方100米即將到達途經點附近。係咪有茶買㗎？哦，呢係買茶葉嘅啫。屌呢啲唔使喺度買啦，度度都有賣。我呢啲係度度都有賣。一撳數仔啊！衫咪得2件。撳數仔。紅磡過海隧道經已塞車，拜拜。呢個係布袋和尚啊嘛。咁咧，如果你話拜佢咧，以佢做本尊咧，就而家就喺上邊斗叔天樂園嘅。你拜佢咧，如果上到去咧，斗叔樂園咧，就4000年後咧就會同佢翻落嚟呢個人間嘅。同佢一齊。啊，就可以經歷翻咧，就好似上一尊佛咁嘅釋迦牟尼佛嗰個經歷。咁啊，佢啊出家修道成佛，然後咧你就跟佢一樣出家修道，即係咁嘅故事啦。即係如果你好嚮往啊，你想去呢啲經歷咧，你就拜佢。我好想好似佢咁開心。哦。好開心，我好中意啦。講完呢個故仔咧，就上到嚟觀音殿。觀音殿即係觀世音菩薩坐正，坐正咧就應該咧
就以佛身坐正，唔係菩薩身份。觀世音菩薩咧，佢講咧就有個話説咧，其實佢都係久遠之前成咗佛㗎啦。不過喺呢個世界啊，喺阿彌陀佛世界咧，就以菩薩個身份去示現去度我哋嘅啫。咁咧一尊佛咧就一定㗎啦，左右協持啊！我又唔記得啦，當係日光月光啦，真係唔記得啦。好似唔係啦，呢啲要查翻啊。而家啲資料就好易查嘅啫。而家我睇呢度咧，應該唔係呢度嘅觀音萬子，或者呢度下低有條路嘅，下低有條路或者係再入。呢度似佢哋自己出家嗰啲住宿地方，咁啊有個觀音殿都係做早晚課咁嘅地方嚟。咁啊落埋去睇下係咪嗰邊先。一兜落嚟有啲岩壁，應該有啲雕刻嘅。係有啲雕刻。啊，真係呢度。啊，真係呢度先係啊！都話揾岩石鑿出嚟㗎嘛，呢度唔可以錯過啊！呢度嗌機佢哋過嚟先。您已偏離路線，正在為您重新規劃。請確認喂，有嘢睇啊，好靚啊，唔好錯過落嚟。560米後左